因為今日上晝嗰碗咧實在太差啦。咁行過神威壓嘅時候咧，就見到呢間高分，所以入去試。咁好彩，每日限量嘅赤海膽咧，因為實在太貴啦，好少人食，咁係仍然有嘅。咁上面咧就係今日嘅行程，之後咧仲會同啲朋友帶咗佢哋去北海道其他地方玩嘅。送走佢哋之後咧，我自己再開始環島。咁跟住嘅片係一定會出嘅，但係可能咧1-2年先出得晒，因為剪片咧實在太花時間啦，做嘢咧未必得閒嘅。咁跟住落嚟自費酒嘅項目咧，我係之後嘅日子第2次嚟嗰陣拍嘅，因為我朋友飲酒咧就冇拍到片。但係佢飲同一杯嘢咧，佢就話好正。第一次試飲咧，有咁強烈嘅味道。咁另外咧，有啲餐廳嘅片都係第2次再去嘅，因為第一次去嘅時候咧，我哋已經食飽晒啦。咁啊，而家翻嚟魚市入去飲酒。咁啊喺魚市呢度啦，一路向前行，行到去嗰個正門嗰個門口咧，正門嗰個門口咧就要預約先入得嘅。後門餐廳咧可以直接泊車去後門嘅，因為我一個人咧，如果飲酒咧，就唔方便調車，所以我就泊架車喺道之澤嗰度，跟住行過去。到嚟呢個位呢，即係正門啦。咁啊，問門口嘅員工呢，就會俾張紙教你點樣行噶啦。不過都係行外圍咧，即係同我嗰日調翻轉頭入去嘅路一樣嘅啫。留意翻最後入場時間啦，3點半，唔好好似我咁浪費咗一日。揸車嘅話行入去就得㗎啦，唔需要任何預約嘅。但係揸車嗰個唔可以飲酒，呢個呢，預約先上得去。嗰邊嗰度呢，餐廳，跟住呢邊嗰個 Souvenir，我哋去妙思人。咁啊，入去啦，唔使錢，唔使預約嘅。入邊有個博物館啦，有佢擺佢嗰啲林沈嘢嘅酒啦。咁啊，前面呢講點樣構造啊、林沈嘢啊、生產工具。咁最入邊呢，嗰個位呢，就係可以自費買酒嘅，唔需要預約，行入嚟就得㗎啦。一人最多3杯。咁呢嚿嘢呢，就係魚市威士忌味道嘅來源啦。點樣煙燻嗰啲小麥啊、林沈嘢做法。咁呢一樽呢，就係酒原液啦。咁啊，而家飲嗰啲酒呢，係溝咗好多隻酒出嚟，又可能溝水啊，去維持翻佢 keep 翻佢個味道 standard 味道嘅。呢個呢，就盲盒嚟嘅，每一支開箱都唔同，所以有啲專家呢，就不停咁樣調翻佢產品，維持翻佢 ISO 嘅。嗰啲酒啦，有3種唔同味道嘅，就魚市限定，就係佢有啲嗰日我試咗5支啦，有啲雪梨桶啊，有啲煙燻啊，有啲比較甜嘅雲呢拿，但係全部都唔好飲，唯獨是呢一支酒原液，呢支以前曾經賣過街，而家已經冇賣啦。咁唯有呢支嘢我專登過嚟嘥2日時間去飲佢啦。咁啊，而家嗌小朋友先做選擇嘅，我3杯都一樣，因為我飲過好幾次噶啦。咁啊，呢個酒原液嚟嘅，個 percent 咧唔同，每一次飲咧都係開盲盒，每一支都唔同味，每一批都唔同味嘅，因為有 Angel Share 咧。威士忌原桶買咧就係一個島嚟嘅。每一桶都唔同味嘅，咁啊睇下你賭唔賭中啦。哇，掂啊！有少少似飲板地咁樣，但係佢係冇咁糖，冇咁甜嘅，根本冇咁甜嘅。咁嗰日我參加個 VIP 團啦，未入酒桶嘅酒原液，即係白色透明嘅飲過。其實尾喎啫，因為嗰日揸車冇飲到，純粹聞同尾咗一滴，咁啊好似火水咁樣嘅，冇乜味，好寡嘅。咁樣一路試落去唔同味啦。咁我 VIP 團咧就會教你用唔同嘅食物去配搭唔同嘅威士忌咧，又感覺有唔同嘅味，幾過癮嘅，幾特別嘅。本身我對呢個魚市威士忌咧都冇乜好感啊，因為真係好垃圾嘅啲，即係未炒起之前咧，啲人笑佢係洗腳水嚟嘅。咁唯獨是呢杯值得，即係冇後悔。不過價格上面1000yen，而家1300。咁呢一杯咧都冇上次我嚟嗰支好飲啦。呢個咧我上次嚟嗰支再甜啲。咁啊，呢啲原液賭博嚟嘅，原桶有玩威士忌嘅朋友就明㗎啦。
唔同白蘭地，白蘭地咧質素好穩定嘅，因為佢哋係撈好多種酒出嚟。比較可惜啦，呢杯唔夠我上次嗰杯好飲，但係都值得專登過嚟試。酒原液出街唔係好多地方有得賣嘅。咁啊飲完咧就過去隔離食嘢啦。咁飲完酒啦，就可以行埋博物館臨審嘢啦。中意可以睇下啲結構啊、歷史啦。咁呢個就係余氏創辦人祝國先生嘅老婆啦 ，Vita。咁啊幾過癮嘅，佢同佢先生相處咧，又係祝國係咁飲酒，跟住點樣咧？換晒佢個酒杯，換晒佢個酒壺，等佢唔好飲咁多。咁啊，跟住我哋以創辦人妻子嘅名個餐廳命名嘅，嗌咗個意粉啦，嗌咗個飯 set，跟住整多個沙律，試下好唔好食。咁啊嘢飲出去自己拎嘅，佢同我講。嚟咗個沙律啊，蝦沙律啊，試下好唔好食先。煙燻蛋，咁啊係好香煙燻味，配酒一流。嗰日嗰個 VIP 團咧就係食呢啲啊。好重煙燻味，蝦就一般，唔夠今朝食嗰啲好。都幾好食啲菜，食埋再俾意見。個沙律幾好食。瀨嘢啊，應該係麵包，唔應該係白飯。不過肚餓啊，即係食啲嘢。試咗個湯先啦。啲粟米蓉嘅味都幾好飲。咁淨嗌呢個250。幾好食喎，少少辣。番茄酸味啱啱好，魷魚幾好食，幾有味。呢個值得食喎。意粉啱啱好，偏硬嘅，即係意大利嘅 L 釘。OK 啊，幾好，唔錯。係瀨嘢嗌咗個白飯嘅，應該係麵包。咁整體而言幾好食嘅，啲飯都好食，不過我失策咗，即係嗌意粉就唔應該嗌飯。咁啊 OK 嘅，咁唞一陣咧，等啲酒氣散咗咧，再出去沖涼。咁好食咧，加埋先2700 yen，真係抵到爛。因為嗰日 VIP 團咧食嗰啲小食咧幾好食啊，咁樣試下佢好唔好食。我第一次嚟咧我就冇食到啊，走咗啦。咁呢邊咧就禮品。中意嘅可以買嗰啲限定嗰幾支，但係嗰幾支我 VIP 嗰日我都飲咗㗎啦。尾嗰啲咧唔係太中意，麻麻地3隻我都唔係太中意。我係中意嗰支原液。一個人咧可以買3支大3支細嘅酒啦，3支餘市限定㗎啦。入邊有啲酒啊、臨審嘢啦，咁啊有啲果汁一陣間賣。呢度有啲條款啦，一日限買幾多啦，費事你做代購水貨。咁啊，原來呢個咧餘市限定版本嚟嘅，餘市蒸餾所。咁啊試下，琴日買翻要1200 yen，蝕咗100幾 yen 俾佢哋。咁呢支蘋果酒咧唔係特別好飲嘅，嚴格上嚟講可以話啃嘅添。但係佢背後包含嘅故事咧就好吸引嘅。咁我前面已經講咗㗎啦，有興趣可以睇翻前面。呢邊有啲酒版仔啦，有啲特別版本啊，淋審嘢。一提啊，呢支 bag 咧飲完你個樽聞落去，你嗰啲泥土味咧就真係喺呢度釀酒嗰個泥土味嘅儲存嗰個位嗰陣味嚟嘅。咁香港比較少見㗎啦，Gin啊同 Vodka 啦，佢呢個牌子我真係未見過啦喺香港。咁啊餘市限定嘅，一人一日一支。冇乜特別，我飲過㗎啦，所以唔係太中意。其他版本嗰個 VIP 團全部孭晒㗎啦，孭晒全部孭過下㗎啦，3杯都唔啱我飲。買咧仲好細心，幫我俾個紙盒。咁啱琴日咧買一支咧，佢話問佢攞多個盒。而家先至發現，原來呢條路咧咁啊叫 Vita Road，咁嘅創辦人老婆嘅名。冇細心留意都唔知，參加個 VIP 團先知咁多故事嘅。
因為我第一次參加免費嗰個見學咧，完全冇講啲咁嘅故事嘅。咁我參加 VIP 團嗰陣咧，只係聞咗啲酒，同尾咗少少嘅啫。咁但係咧，日本揸車好嚴格嘅，有少少酒精，假設發生意外嘅話咧，都係冇保險嘅。咁我需要咧等2個鐘，等啲酒氣完全散晒先揸得車嘅。咁我啲團友咧就去咗隔離如是道之澤同埋個宇宙太空館玩。咁我上個車瞓咗一陣。咁呢啲介紹片咧喺下一次再嚟如是嘅時候會講嘅。咁我瞓醒之後咧，我哋就去揾另外一隻海膽食，因為今日上晝嗰碗咧實在太差啦。咁行過神威壓嘅時候咧，就見到呢間高分，所以入去試。咁好彩，每日限量嘅赤海膽咧，因為實在太貴啦，好少人食，咁係仍然有嘅。好啲啊，又唔係好啲咯，好過今日嗰個夠凍啊嘛。呢個我收貨咯，但係12円啊，太貴啦。即係唔會啲飯咧熱住佢隔好咗啲洋西菜啊，好細心啊。咁我而家食咧個飯係暖嘅，但係佢話係洋西菜喎，好有海水味。係咯，合格咯，我中意我呢碗嘢。咁呢碗嘢咧真係好貴。咁啲團友咧初頭唔係太想食嘅，咁我就建議我食咗先 OK 嘅先跟我叫，唔好一齊中毒。因為咧入餐廳咧，不成文規矩係每一個人都要點一個餐嘅。咁如果我個海膽真係唔好食嘅，仲可以叫其他嘢。咁整體而言咧係 OK 嘅，亦都好細心。嗰啲飯咧雖然都唔係醋飯，但係因為咧嗰啲飯唔熱啊，只係微暖嘅啫。佢亦都好細心攞啲洋西菜咧煎高咗佢，咁隔開咗咧，嗰啲海膽冇溶到一劈咁樣。咁呢碗咧已經係唯一一碗成個夏天去我最滿意嘅一碗嚟㗎啦。咁比較可惜嘅係呢一年，我有幾個朋友另外再去北海道嘅，佢都話今年咧麻麻。咁食呢啲好講運氣嘅，咁服與唔服就係睇你運氣。因為我第2次咧去另外一間出名嘅，仲比呢碗難食，但係朝頭早7點半已經排滿晒人啦。跟住咧，我哋去神威壓，要留意翻個停車場咧，夜晚會鎖門嘅，鎖門時間就係6點半，係真係有個管理員嚟鎖到閘，跟住你就走唔到噶啦。咁記住咧，留意離場時間，同埋冬天嘅時候咧，佢個停車場係開放，但係行個島嘅道路咧就會鎖咗，唔俾入嘅，因為佢冇除雪。咁你冬天嚟咧，其實我嚟過噶啦，好死城下嘅，冇乜必要過嚟。咁只要大雪嘅話咧，你就唔需要嚟噶啦。咁啊，自律啦，我啱啱入咗啦。咁行去最入嗰段咧都有啲難嘅，而且咧沿途都幾危險下，有啲位咧係鐵橋嚟嘅。咁老人家咧就諗清楚，行入去咧要16分鐘。啲水都幾清，不過就好多垃圾。
今日風景唔好啊，落大雨應該會鎖嘅。咁斜路都幾斜下，好多樓梯，鐵樓梯。
고기. 치킨 고기는 약간 좀 담백하더라고요. 맛이 없었나 봐. 그러니까 치킨을 약간 닭가슴살에 그 닭가슴살도 이렇게 구운 게 아니고 약간 좀 그 삶은 찐거 같은 찐거 같은.電動カート乗っけて。あ
강의강 넣어가지고 쓰고. 수입이 더 있고 항상 그래. 여기 돈 던지고 소원비나 보다 동전 엄청 많은데요? 동전 여기다. 아 여기 예슬이가 가져가려고 했어요.呢幾個島仔呢，就似大港向南行嗰個危襟上，定係唔知襟上危啊？已經唔知叫咩名，我去過啊，來回6個半鐘，泊正門口。咁呢個呢，就要辛苦行16分鐘，而家又要行翻去啦。咁啊都幾危險下㗎，路弱殘冰都係唔建議。不過都有幾個老人家成功行得上嚟。唉，而家走啦，差唔多收閘啦。咁行完呢度之後呢，我哋就翻札幌啦。咁沿途黃昏好靚嘅。但係咧，黃昏揸車亦都好辛苦，因為我架車矮啊，對面啲燈光係顏射嘅。咁翻到札幌之後，我哋就搬啲單車嘢上酒店。咁好衰唔衰，仲要落雨添。咁神明嘅保佑咧，今日已經用完啦，好好天。之後咧，我去食拉麵，又係食翻煎培社我最中意嘅拉麵。但係好可惜，今次咧佢係揾 part time 煮，咁碗麵咧揈水唔夠，好苦，同埋煮到一劈嘢咁樣，所以咧我都冇影到啦。